打個電話俾個將軍羅便臣先。嘟嘟嘟嘟。Hey sir. Okay. You come in 9 o'clock to take me to the military camp. Okay. Okay, bye, sir. 喺個軍營嗰度，啲士兵係咁喺度做掌上壓，係咁做係咁喺度跑步，係咁喺度做體能訓練、體操訓練。邊個唔合格？分數分咗做0到10分，5分以下唔合格，被將軍認為唔合格嘅。幾多分係將軍主觀判斷嘅，嗰啲俾將軍認為係5分以下唔合格嘅，個將軍就會拎起，個將軍就會逼佢哋喺度跳舞，喺咁度跳，聽一首歌去跳舞，即係咁。Pink Party Cup and I keep on dancing on a Pink Party Cup， 跳到啲士兵筋疲力盡，之後啲士兵就會喺度用英文咁喺度講啊，將軍，求下你放過我啦，我下次做體操會合格㗎啦。之後個將軍就會視乎佢哋嘅可信，啲士兵嘅可信程度，再決定要唔要俾佢哋停止跳舞。